入嚟啊！而家係7:34，如果地方唔肯定點啊？而家俾唔俾？如果地方唔肯定咧，第一次，我會俾，我第3條啦。我會俾。第2次，你再唔俾我會拘捕你。我會俾，但係對方而家俾。對方點啊？而家大家都合作，警察好合作，而家好多市民睇住嘅，好多市民對咪？幫手，影住，係冇咁近，遠少少。如果咪又話侵犯私隱。好心，我覺得大家。唔好講係啊！你用抄驗票得唔得啊？唔緊要啊，你攞啊！而家仲俾緊時間你，係啊，影住佢，攞部機影住。嚇？你咪玩嘢㗎？我而家執法唔係玩嘢。咁你玩我啦，我嬲。喂，係咪情況咧？唔使執住。佢咪玩我啊！而家你玩我。而家唔係玩你，而家執法，而家處理你。我都處理你啊！你咪夠咁咪嚟咯，你咁咪嚟咯，講冇用㗎。有冇應佢啊？全部市民睇住啊，同你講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冇應佢啊？處理我跟住執法啊，處理。你有咩好説話？你咩咁？喂，唔使同佢講咁多廢話，影住佢。佢行埋嚟，如果掂到你拉佢襲警。你如果埋嚟掂到警察，拉你襲警，明唔明？唔好同佢講廢話。喂，唔使同佢講廢話，佢中意喺度講埋無謂嘢㗎。得，唔緊要，我哋會處理，得，唔係唔使理，我哋會處理。呢啲嘢拉去精晒㗎啦，呢個運房㗎，防守㗎啦。最近得你幫幫。精神病嗰啲嚟講，你爽佢啊！唔好阻住啊，先生，唔好阻住，得，唔好阻住同事，好冇？唔該。